嗱，小朋友嘅創意咧，好多時都發揮咗喺牆身度噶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模擬3大家居災難，分別就係果汁、豉油同埋水彩。咁我哋睇一睇咧，立邦直水兒童漆同埋一般嘅乳膠漆有咩唔同啦？好啦，咁我哋首先由果汁開始，立邦同埋一般嘅乳膠漆。左邊咧就係立邦乳膠漆，佢嗰個水滴咧係好似完全唔黐落去嗰個嘅漆膜上面嘅。咁我輕輕一抹咧，佢已經冇咗果汁痕噶啦。咁到一般乳膠漆咯喎，嗱你見到咧佢好似已經索咗入去咁樣樣，一抹咧你就知啦。你見到個印喺呢一度噶，喺比較之下咧，你就見到其實啲污漬會唔會索咗落漆膜入邊嗰個比較。好啦，咁我哋第二個測試咧就去試下呢一個豉油咯喎。嗱你見到咧其實佢唔係好索落去噶。嗱到一般嘅乳膠漆，基本上就抹到成個牆都係豉油漬嚟嘅。嗱咁最後咧我哋測試埋水彩，咁我哋咧就用濕紙巾又抹一抹啦。嗱比較之下咧，首先就係有冇索落去啦。咁一方面你會見到有殘留啦。嗱我哋講緊嗰個1級抗污特性咧，其實除咗佢嗰個內抗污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內擦洗啊。佢嗰個嘅內擦洗嘅次數超過6萬次。咁即係話咧，你捽佢嘅時候咧，你會感覺到佢個漆膜係完全唔會受損嘅。咁相比一般乳膠漆咧，你捽下去咧，你覺得好似越嚟越薄咁樣樣咧。咁呢個就係嗰個分別啦。